咁啊，今日我嚟咧就第二批收樓，因為通常咧喺內地收樓咧係一個盛事嚟嘅，即係有啲嘅資訊就話呢個盤爛咗尾啦，交唔到樓啊，咁啊好多好負面嘅資訊，咁啊令到好多業主好擔心，聯絡咗介紹嗰邊嚇，亦都聯絡咗政府嗰邊，咁啊去到今日啦，真係交樓收到樓，咁啊大家可以放心嚇。大家見到圍住咧有幾棟咧，其實係望呢個泳池景。當時我博士都有推介泳池景呢個盤係唔錯，係幾靚嘅 ，OK 嘅。非常滿意 ，V 家管家王給你一個靚靚的家。點解 V 揾我咁急做咩啊？有好嘢一博士同埋大家啦，就呢個多樂士嘅雨家室啦。點啊？有咩特價嘢啊？而家？依家我哋咧推出咗一個超筍嘅嘢俾大家，就係我哋全屋嘅油漆咧，就係2999啊！咁平，有咁多顏色揀咯喎！係啦，冇錯。咁我哋呢個團咧都係98蚊咧，喺中山啦、珠海啦、肇慶啦，都可以帶大家過嚟揀色。嗱，而家咧，因為咧開咗關啊嘛，咁好多咧就同我哋訂家私，咁但係如果你咧，幾千蚊咧可以由嗰間屋咧，哇，整啲靚嘅顏色，靚好多噶嘛。冇錯啦。尤其是最近都有啲項目執收咧，你知有時啲牆咧有啲瑕疵咧，要等發展商嚟咧，等到咧頸都長埋，不如攞幾千蚊出嚟油過去，仲可以揀自己心愛嘅顏色，仲好啦。冇錯，咁另外咧，我哋仲有專業嘅設計師啦，幫你配色啦、搭色啦，可以選色啦，即係可以出個360嘅圖俾你嘅。咁工時咧1到2日咧就可以出到俾你嘅。咦，咁幾好喎！有時咧真係唔知咩顏色啱自己噶嘛，出埋個效果圖俾大家，非常好。嗱，名額有限喎，30套嘅啫 ，OK 嚇。咁咧大家就趁呢個機會可以打電話，馬上預訂啦。冇錯，打呢個電話。Hello， 大家好，今日6月29號 ，OK， 咁咧，今日嚟到邊啊？嚟到珠海，大家好熟悉噶佳兆業金域都會嚇，咁啊大家知啦。之前我嚟呢度咧都收咗2層樓噶啦，因為我都係業主嚟嘅。咁其實我一共呢度咧，我哋投資有4層樓嘅 ，OK。咁啊投資4層樓咧，我都係想咧。都係當時呢個樓價比較平啊，價錢比較吸引，同埋咧長遠嚟講咧，我睇呢度幾睇好個出租個即係嗰個市場嘅 ，OK。咁所以咧，其實咧，我之前收咗2層樓咧，已經將啲家私咧全部都已經添置晒啦，擺好晒啦。咁啊，連啲日用品都可以擺緊喺度啦。咁我交咗俾我哋個管家王咧，就將我2層樓會出租嘅。咁啊，所以如果大家啲業主咧收樓之後係想出租咧，記住揾我哋管家王幫你出租啊 ，OK 嚇。咁啊，今日我嚟咧就第2批收樓。咁咧其實正式收樓係7月1號，即係聽日嘅。咁但係因為聽日咧我就要翻香港啊，咁啊所以特登安排俾我博士可以早少少收樓今日。咁啊大家睇個現場都佈置晒啦已經嚇，即係業主歡迎你回家咁啊，成個擺晒架啊嘛。因為通常咧喺內地收樓咧係一個盛事嚟嘅，會好開心嘅。OK 嚇，咁咧就咁所以今日啦博士嚟到收樓咁啊，梗係拍埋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博士有2個單位已經擺晒家私啦，咁好多觀眾博士叫你買咩家私啊？擺完之後啲家私靚唔靚仔啊？有冇啲乜嘢係推介俾大家？咁當然有啦，我哋管家王賣好多家私套餐噶嘛，係咪？咁所以下2集咧，咁大家就可以咧睇到咧，我博士咧嗰2間收咗樓，擺晒家私，仲有我哋裝修王做咗定製櫃，究竟整晒啲嘢係點嘅樣，靚唔靚仔咧？咁下2集咧，大家記住睇。今集咧就大家睇下我收樓，同埋咧，因為佢裏邊好多啲設施咧，籃球場啊、泳池咧做好晒。大家梗係想睇睇係咪先？好嘛，好咁啊！帶大家又去現場睇下，而家成個已經交晒樓嘅金域都會啦。睇睇先，咦？哇，都好多，原來好多人都有提早過嚟喎。哦，哇！等等，佢快搞。哇！人比較多今日。係咯。唔係話聽日先要開始收嘅咩？今日都已經有好多人嚟收㗎啦。哦，已經今日有好多人收，哇！我見到排而家早上啫喎，都排到40幾號啦已經。好啦，咁我又做咗業主啦 ，OK 嚇，咁啊今次咧我帶大家由呢個小區入口入去，好唔好？咁嗱喺呢個鏡頭大家睇到啦，對面咧就係另外一個樓盤嚟㗎啦，喺度起緊嘅。
咁啊，我又覺得幾舒啊！初初我買呢度嘅時候咧，我係有啲擔心嘅。嗱，雖然咧對面有學校啦，再行遠少有車站啦，咁但係都覺得好似呢個區咧都好似靜一啲啊，係嘛？靜一啲，擔心即係學你話齋落街買下嘢都冇。咁但係咧，而家反而咧隔離已經有個嗱，呢隔離個樓盤都唔細喎，1、2、3、4、5、6、7，起碼我而家眼見到成10棟嘅。咁所以變咗嚟講，我覺得幾好啊！慢慢呢度有一個，即係好似我哋香港住喺即係嗰啲太古城啊咁樣，係咪嚇？咁啊，大家見到呢啲園林咧，大家好多業主收樓，好多都人氣又多咗好多啦已經。同埋咧，頭先我入嚟嘅時候咧，我見到上面咧好多都開始係入住嘅喎，即係買嚟真係住喎嗱。我嗰陣時亦都有另外嘅擔心啊，喂呢度僻少少，會唔會冇乜人住啊？嗱，大家鏡頭望唔到，大家掛咗衫啊！咁啊，內地就好興整嗰種嗰啲鋼線歪啊，咁啊見嗱呢度有好多會已經係晾緊衫已經。咁你知大家知啊，收樓其實唔係好耐啫嘛嚇。咁其實俾我有個驚喜嘅就係，喂原來呢個盤係真係剛性，即係剛性你明啊？即係都真係好多啲本地人買嚟係住嘅 ，OK， 唔係話淨係投資啊，淨係點樣？嗱咁啊，大家而家見到好靚仔啦，已經有個呢個係一個羽毛球場嚟嘅。咁我而家就以一個大業主咧，係真係有幾個單位啊嘛，嘅心情喺度去睇下呢個而家個環境整成點啊！咁啊，外形啦、大廈嗰個門口啦，咁又其實我之前有拍過咧，我去惠州啊、中山咧都有住過佳兆業嘅其他盤嘅，因為我哋收咗好多我嚟做呢個共享民宿啊。咁所以我有時去呢啲地方，我自己博寫住。咁其實基本咧，佢哋嘅園林啊，即係呢啲設施等等係做得好好。咁一直以嚟咧，就係只不過大家擔心，咦？嗰排傳呢個佳兆業財困喎，咁會唔會呢啲做得比較馬虎啊？嗱，最近大家都睇到啦，即係有好多發展商都真係面對即係呢個財困啦。咁但係有啲發展商咧，就樓就交咗啦，但係呢啲配套咧，有啲就係好差，甚至有啲連配套連園林都未做起嘅嚇。咁咧就所以咧就都係咁嘅擔心啦。咁大家今日嚟到現場，我係好放心啊！嗱，大家笑唔笑先？唔好淨係影我，影環境 ，OK？ 啊，影下啲環境嚇，環境幾靚。嗱，而家現場實景嚟㗎啦嚇，完全就唔係效果圖，唔係廣告片啦，現場實景嚟㗎。啊，咁當然啦，呢個盤亦都賣晒嘅啫。如果大家想買，就只能夠幫我博士買二手。OK 嚇，咁啊呢度有個遊樂場啦。啊，好靚啊！遊樂場嚇，有啲健身啊，好多小朋友玩嘅，即係你帶埋小朋友過嚟都有嘢玩嘅嚇。咁啊，基本我而家見嗱，大家應該知啊，喺內地咧掛咗即係紅色嗰個福字咧，就係入伙噶啦嚇。咁基本而家圍繞住全部呢都係交晒樓噶啦，都係見到掛晒福字噶啦已經嚇。V 家家私工廠團，大家可以翻關啦。咁好多大灣區有樓嘅業主咧，梗係要過嚟添置下家私啦，係咪？嗱，咁啊，如果要安全又多啲款式揀，又價錢平，要點啊？梗係揾 V 家啦。冇錯啦，嗱，而家我哋有呢個家私工廠團喎，唔係喺工廠嘅咩？梗係啦，我哋呢度咧有好幾層嘅工廠啦，仲有好靚嘅展示廳俾大家挑選嘅。哦，咁啊幾好喎！哇，個展示廳好大好靚喎，嗱，有梳化啦，有床啦，有茶几啦、餐台啦、餐凳啦、梳妝台啦，一應俱全。電視櫃都有啊 ，OK。咁嗱，最平係譬如梳化咁講咧，1000零蚊，最貴咧萬幾蚊，所以平嘢又有，靚嘢又有，咁啊大家可以慢慢過嚟親自揀喎。係啦。喂，唔講咁多啦，不如我哋一齊去工廠睇睇咯，好。哇！係啦，博士，依家嚟帶你睇到我哋生產車間啦。哇，係喎，好大喎，而且呢度咧係3層嘅喎，無論啲梳化啊、床啊、衣櫃啊，好多都喺呢度生產嘅喎。係啊，冇錯。咁我哋呢度咧，除咗有一層嘅展廳俾大家咧，仲有3個我哋嘅工廠車間啦。係啦，冇錯，大家可以過嚟咧親眼睇到你嘅梳化、床嘅製造過程，仲可以挑選埋你嘅心水家私喎。哇！咁我學好多嘢啦，可以係咪？咁如果要報名點啊？打我哋呢個電話號碼98蚊就可以參加我呢個團啦。咁我哋可以喺中山啦、珠海啦、肇慶啦都可以帶大家過嚟參觀嘅。98蚊咁抵，包唔包午餐啊？包我哋當地嘅美食啦，梗係。哇！又有美食，又可以學嘢，又可以即時落到啲廠家，哇！真係抵啊！咁啊，即刻馬上報名啦！嗱，咁我又趁機會講少少啦，因為之前呢個盤咧，
阿博士自己又中意啦，咁我又拍咗好多片啦，咁當時咧就佳兆業傳呢個盤就當時有曾經係真係你可以講停工或者講慢落嚟又好，慢落嚟又好，因為當時我入過嚟咧，其實都有人可以講，不過好少人界嘅啫。咁當時都係好多業主好擔心嘅，亦都出邊亦都有啲即係有啲嘅資訊就話呢個盤爛咗尾啦，交唔到樓啊，咁有好多好負面嘅資訊，咁啊令到好多業主好擔心。咁當時都好多業主有聯絡我，咁我話咁我自己都係業主嚟嘅，咁所以我就聯絡咗佳兆業嗰邊，亦都聯絡咗政府嗰邊，咁咧就我想行去籃球場聯絡咗佳兆業，聯絡咗政府啲領導啊咁樣，咁咪收到好多資訊，跟住我就開咗個業主群，開咗業主群咧就將啲資訊咧全部喺業主群嗰度俾大家最清楚啲啦，而且好開心嘅，當時佳兆業嘅領導OK 佢哋啲領導層亦都好願意入埋個業主群去解釋俾大家聽，等大家知道個進度係點。等大家冇咁擔心，咁效果好好咁雖然咧當時佳兆業都係面對好大嘅財困嘅，咁但係起碼有個好好嘅溝通好嘅溝通，咁所以使到大家業主咧當時就冇咁擔心嘅 ，OK 咁去到今日啦，真係交樓收到樓，咁大家可以放心咁當然啦，而家仲有一個問題嘅就係我真係㗎，為咗大家佳兆業嘅業主咧。佢呢度嘅領導層咧，其實就1年前已經係調配，因為個盤賣完啦，就調配咗去東莞嘅 ，OK 東莞咁東莞一個叫沙田嘅地方，咁我真係親自走去東莞沙田嗰個地方咧去拜訪嘅。我哋行去，我有個籃球場，我睇邊個因為喺度係行一行籃球場，大家睇下籃球場，佢係一個半場嚟㗎咁我就親自落去拜訪阿丁總啦 ，OK 咁咧就喂。因為而家咧大家雖然收到樓，但係大家咧就如果要都開發票咧，而家暫時仲未開到發票嘅 ，OK 因為一定開咗發票咧，佢哋政府720日咧開始就操作咧，720日內政府操作咧就房產證出嚟俾大家嘅咁呢度咧暫時就係仲未開到發票，咁我親自走去問咗阿丁總，咁丁總話唔需要擔心我如果全部去轉述個鏡頭移過嚟俾大家睇個籃球架 ，OK 因為如果打籃球嘅佢係好想望到嘅，即係好似我呢啲OK 咁當然啦，唔係一個啲標準嘅籃球，但係即係落嚟射下波玩個半場咧，因為點解咧？喂，大佬前面一個山嚟㗎，一個好似樹林咁嘅地方，咁雖然唔係一個好大嘅標準場，但係咧喺度打個半場咧，你都咪話唔爽射下波練下射籃咁樣大家睇下，我呢度見到好多芭蕉樹啦，咁離遠又望到啲山啦，咁見到有啲嗰啲棕櫚樹啦，咁嗱，沿途大家見到左同右咧都有啲跑步徑喺度嘅咁所以就算有啲單位係向羅園咧，同埋泳池咧，其實係靚景嘅咁一陣間我買嗰幾個單位咧，因為我買啲平啲特價單位咧，咁都係望羅園嘅，咁我想我睇係滿意嘅咁下一集大家會睇到啦。好，咁繼續講埋落去啦咁丁總話咧，成個佳兆業中國其實咧90%個盤完全都回復正常健康㗎啦 ，OK 咁佢哋公司係咁多前一排爆雷嘅發展商當中咧，係回復得最快嘅。一個發展商咧，佢嘅生存空間咧，除咗呢個盤之外咧，其實有時我希望佢其他盤賣得啦佢其他盤好賣，佢就錢就翻嚟啦嘛咁好多啲嘢咪做得企企理理咯咁所以而家咧，我親眼落到去東莞沙田嘅地方咧，佢哋嗰個盤係大賣嘅，賣到爆晒。因為我落去嘅時候咧，我都有拍過片，咁丁總都話喂，其實我哋剩翻嘅單位唔多，但係嗰個盤係好偉大喎，全部望晒海嘅咁所以咧就佢同我講，佢話其實佳兆業咧喺中國裏邊咧90%嘅盤咧，而家都即係賣得好好，全部回復正常回復健康。因為佳兆業以前佢嘅產品咧，其實全中國都係好受歡迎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而家佢就話唔需要擔心，佢話只不過係時間問題嘅啫 ，OK 同埋我博士認為咧，呢個情況，因為我哋都收咗樓啦嘛，樓都已經攞咗喺我哋手上，我哋都住緊啊嘛，咁所以咧
大家以一個耐心少少我哋等街市一路回復正常咧，嗰啲發票等等嘅嘢應該可以迎刃而解㗎啦，好嘛？咁啊，同埋我枕住都有同街市嘅領導咧，有枕住有聯絡，有咩最新消息話俾大家聽，甚至乎我同政府嘅部門都有聯絡，都有枕住同佢哋有溝通關於呢邊嘅情況。咁有咩最新資訊，我亦都會喺業主群咧同大家講嘅，好嘛？好啦，咁啊，好説話啊！咁啊，嗱，我最後講啦，即係我諗即係有史以嚟即係我諗香港，我講香港啦，香港人啦 ，OK 嚇，即係你話賣樓，即係賣樓，就算香港又好，泰國又好，馬來西亞又好，英國都好咧，其實都有好多樓盤都係有問題啦。最近傳一個馬來西亞盤都搞到好鬧交啊！我想行去泳池泳池喺呢度啊，一時講下已經行到啦。不過泳池又可能要航拍或者要上我個單位，我睇到泳池㗎啦。OK 嚇，我幾個單位都望泳池嘅咁個泳池當然而家未開放啦，啱啱交樓啦咁啊，到時大家業主咧，我咧着條泳褲咧就開落嚟呢度咧，就佢泳池幾大嘅咁啊，而家鎖咗啊？咦唔係喎，入到去喎。OK 喂，咁啊，遊嚟望一望啦，小心啊，攝影師啊，呢度有嗱。咁啊，到時咧，我哋收咗樓，咁啊，到時我開放翻個泳池咧，大家就可以泳池游水咯。咁啊，幾大幾靚啦咁啊，嗱，所以呢個泳池咧，大家見到圍住咧有幾棟咧，其實係望呢個泳池景。當時我博士都有推介泳池景呢個盤係唔錯，係幾靚嘅，都有推介俾大家㗎。咁而家都幾舒服嗱，水又未放咗水仲靚嘅，一放咗水咧，成個就藍色㗎啦嘛。好。泳池就睇埋啦，籃球場睇埋啦，係嘛？小心呢度咁同埋咧，佢啲商鋪咧，大家頭先睇到咧，佢個商鋪咧，已經開咗間便利店啦，咁頭先我都買啲嘢飲下都冇問題㗎，開咗間便利店啦。咁我聽講咧，佢啲商鋪陸續都會開業㗎啦，因為咧，我頭先問翻個商鋪，佢話喂佢哋都幾好，同我一樣，佢話冇諗到原來呢個盤一交樓咧，咁多人住入嚟咯，因為大家以前都諗呢個樓盤平。就可能偏遠少少咁咧就會唔會好多就係即係買咗落嚟先遲啲先住，但係原來佢話嗰個使用率好高喎，所以個便利店都好生意喎咁啊同埋好好風咯即係山邊即係山邊即係望到山好好風，大家見到啲風車大家見到風車唔係夾硬講嘅OK 嘅，非常滿意非常滿意咁只要交樓質素我都滿意嘅因為我已經上過幾次，我添家私嘅時候我揀咗啲家私，有張梳化大咧就係我嗌佢換咗咁咧就我上過幾次咁個交樓水準非常唔錯咁當然啦，大家如果啱啱好似我收完樓啦，咁你可以盡快揾我哋 V 家管家王幫你哋做收樓，做埋個驗樓啦雖然佢話好多嘢都即係交樓標準都好高，但係咧即係睇你好唔好彩㗎嘛，係嘛？100個都可能有一個，可能會唔會個洗手盆漏水咧，係嘛？咁都要 check 嘅。咁啊，記住揾我哋管家王同你做翻個驗樓唔好慳嗰啲錢啦咁啊，盡快驗咗樓，因為而家佢個管理各方面都做得係好好嘅，即係有晒人咧，一句講。咁即係話你早啲驗咗樓出去有問題咧，佢盡早叫同你去做維修，同你跟進因為佢哋係一間好，而家喺呢邊係一個好正常操作嘅公司嘅情況嚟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大家趁呢個階段咧，因為咧佢哋嗰啲維修嘅工人時間耐咗，好多就會可能去第啲盤㗎啦。到時你如果先 check 到啲樓有問題，你到時先至去叫維修咧，咁可能要排隊要花時間喺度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係咯咁啊呢個提醒大家嘅。喺頭先講開就係咩咧即係人賣樓我賣樓咁我博士賣樓咧即係。盡量做到都係咧，就有問題都盡量幫大家解決㗎。咁大家睇到好多其他嘅業主群啦，好多其他個盤啦咁有啲唔好彩，有啲盤真係可能交樓都出問題嘅。我博士都真係會去幫大家㗎。同埋有好多時表面大家睇唔到嘅，其實我博士咧枕住都有同好多政府部門同埋好多發展商嘅領導係枕住都係，除非佢哋唔同我去溝，即係點講？除非佢拒諸於門外，你明唔明啊？即係除非拒諸於我於門外，即係唔見我。唔聽我電話，甚至有啲唔見咗，冇即係冇做。如果唔係咧，我係博士枕住同我哋係會好多嘅溝通同埋好多嘅反應。咁其實我幕後係做咗好多嘢。我好相信好多其他公司賣樓，甚至香港賣香港樓都好係哋唔會做到呢啲，即係唔會做到咁樣咁但係我博士就因為我自己本身係業主，我係用嗰個業主嘅心情、業主嘅心態同埋業主嘅需要去做，即係咁講啦。
我都為自己噶嘛，係咪先嚇？即係除咗為大家，為自己噶嘛。咁其實我哋呢個行業，如果啲發展商即係好多係即係交樓等等係好多有啲問題啊，或者行業嘅同行做得唔好有問題，其實係好影響我呢個行業。亦都我博士本身好多盤我自己都有買都有投資，變咗嚟講咧我自己都想啲嘢搞得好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成件事係唔同嘅啊。好，原來呢度仲有乒乓波喎 ，OK， 原來成件事係唔同嘅。咁所以咧，大家有好多時覺得博士即係人賣樓你賣樓咁得意嘅，你搞咁多嘢嘅。因為我用業主心態 ，OK， 哪怕嗰個盤我冇買到，我都會用業主心態。但係大家真係有時有啲業主咧就比較燥，甚至有啲比較急，有啲比較粗暴啲啦。有時啲言語啊好難聽啊，係啦，有啲言語好難聽啊。有時對我啲員工就個態度超差啊。咁我覺得就唔好啦，嚇。咁就我哋盡我哋嘅能力去幫大家嚇，咁大家互相尊重啦嚇，咁啊平心靜氣啦，解決問題。我哋唔係發展商，唔好當咗我係發展商 ，OK 嚇，我哋係中間人嚇，盡量幫大家做一個橋梁嚇。咁啊有乒乓波我可以打乒乓波喺度 ，OK 嚇。好啦，今集差唔多啦，咁啊大家整體睇過啦，咁啊而家我就上樓啦 ，OK 嚇，咁啊下一集。博士就2間樓都擺晒家私，準備出租噶啦 ，OK 嚇，咁你家私都 OK 啊，我都親自揀嘅，咁啊跟住想睇下我上面擺咗啲咩家私。其實除咗介紹呢個盤咧，好多類似呢啲3房啊、2次啊，類似呢個積嘅，大家都可以睇我下一集啊，因為咧我哋配咗家私咧好適合嗰啲3房2次啊，平平地唔係好貴嚇，咁咧就可以大家擺翻晒啲家私，住又好，度假又好，出租又好。下一集見咯喎 ，OK， 拜拜。